人都問我點樣撮合青雲同埋阿 Amy， 其實就係應該係一個好偶然嘅機會，因為我嘅演唱會而令佢哋大家一齊有機會再聚啦，然之後就開始約會咯。開頭係你做主動先啦，定係佢做主動先？哦，睇就知啦。點樣做主動法先？其實好得意，我哋拍呢個大時代嘅時候冇講過嘢嘅。但係咁，你開頭追佢嘅時候咧，咁係點啊？你係好自然咁一齊啊？定係需唔需要都要？我約佢出嚟，我打電話俾佢約佢出嚟。咁好笑，我當時我冇車添，係嘛？咁車都冇。佢打電話叫佢可唔可以出嚟啊？咁樣，我喺邊度等你啊？咁樣，咁佢揸車嚟，咁樣。佢揸車嚟。我有車。咁啊，咁嚟到喎，我幫你不如飲嘢啦，咁樣 OK，咁啊我揸，你揸佢架車，係啦，唔揸車佢咁嘅問我，你約我出嚟做咩啊？我想見你咯，咁樣，我好直接咁樣。我後尾問翻佢，我佢出嚟第一次你覺得咩？我以為你有事啊，唔知係咪借錢嗰啲咧咁樣？有冇講過佢最欣賞你啲咩咧？直接咯。咁你最欣賞佢啲咩咧？我真係唔知喎，即係好多人問我你中意拍咩戲？咁我唔知㗎喎，咩類型嘅劇本咧？唔知，但我見到嘅時候我知咯。哦，即係你係信緣分嘅，冇得唔信啦。你介唔介意再講多次點解你唔想要小朋友咧？有啲朋友成日講，好似冇咗細路，有冇咗小朋友，你個家庭係唔 complete 嘅。我嘅睇法就係咧，唔關事，最緊要就係你個家庭是否即係緊密喺埋一齊。我覺得呢個就係個 complete 咯，即係唔需要話特別有啲乜嘢。以後再有人問我呢世裏邊有乜嘢係最開心嘅，我識答啦，我有啦，係今日啦，今日我最開心噶。